好啦，各位 fans 嗱，你係咪覺得好差咧運氣？嗱，而家咧已經係丙午馬年咯喎，咁已經過咗1/3噶啦噃，咁啊嚟緊咧就紅羊赤馬個月份，即係甲午月啦。嗱，其實喺今年咧，不論你係子午卯酉、辰戌丑未，或者係寅申巳亥咧，呢12個生肖咧，喺今次咧都有好與唔好啦。但係你要記住講，如果你差嘅話，我就話俾你聽，因為佢做天課日、天赦日咧，同埋天放日咧係 good 嘅，係最好日子嘅，全年最好日子。喺今年咧好巧喎，有6個天赦日喎。但係咧，我哋主打攞咗4個出嚟先。嗱，第一個就過咗啦，第一個就戊寅日。嗱，第二個咧就甲午日，第三個咧就戊申日，第四個咧就係甲子日。嗱，呢4個係最好嘅。但係咧，你知唔知農曆？你就知道啦。新曆知唔知咧？嗱，我首先唔好講新曆同農曆先。嗱，天放日同埋天赦日咧係最好嘅。嗱，如果你運氣差嘅，最好嗰年就嗰日子最好用㗎。第一，嫁娶啦、結婚啦、上梁啦、考試啦、安床啦、搬屋啦、報風水陣啦，甚至乎剪頭髮啦、沖涼啦。嗱，沖涼記住我講，全部時辰都係午時以上，5時後唔好做啦。因為個天放日咧又有天德星啦、八方來財啦、福星高照啦，仲有一樣嘢咧，身高影帝就豪光萬里喎，明唔明我講啊？其次就係話睇咪將你唔好嘅運氣驅除，你係咪好霉咧？係咪好霉啊？霉個霉香咧，咁就幫你掃走呢個灰塵啦，係咪先？其次就話仲有一樣嘢啊，揾極桃花都揾唔到啊嘛，咁就一係定喺天放日度解釋。同埋幫自己做一做啦，得唔得？嗱，記住天赦日係咩嚟啊？就所有唔好嘅嘢全部射走晒，然後個放字咧，嗱你哋未見過嘅呢個字，你肯定唔識啊！一個見面嘅見加個兄弟嘅兄，呢個就天放日，呢個放字得唔得？呢個咧即係話永遠都能夠得到吉星拱照。嗱，嗰日最好日子嘅，得唔得？可以上網查下㗎你。嗱，嗰日咧，首先就係7月19號星期日，就記得我講。朝早晨時就上去攞個薄鹽水，加埋一盆水去洗面。嗱，呢個就可以幫你，就算你身強好身弱都好啦，唔緊要嘅。有啲身弱嘅人咧，就因為咧就係比劫，比劫咧就入咗你自己個用神同埋呢個八字入邊，係咪先？仲有個7赤同呢個7殺破軍都入埋你嗰度話咧，你就麻煩啦。咁你知唔知你自己八字有冇呢幾個凶星？